歡迎大家收睇奇我工房嘅頻道。今日我會同大家整一個香到隔離屋都聞到嘅餸菜，佢就係蝦醬煎肉餅。材料好簡單，我哋有肉碎、有鯪魚肉同埋蝦醬，只要3樣材料呢，就已經做到咁好味嘅煎肉餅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大家可能覺得好奇怪，點解煎肉餅會有鯪魚肉呢？咁其實呢，平時大家煎肉餅係咪都好糾結啊？我聽好多朋友講呢，哇，煎肉餅呢，或者蒸肉餅又需要加水啦，又會加粉啦，可能又要呢，唔知要攪動要攪幾耐啦，要令到呢整出嚟嘅肉餅呢要好鬆好軟身，唔好咁柴咁樣。但其實呢，唔需要咁複雜嘅，我哋只需要喺個肉碎裏面呢加咗呢樣鯪魚肉，咁就已經可以解決所有問題噶啦。咁我哋呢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可以開始啦。而準備呢個肉餅嘅步驟呢，亦都好簡單。我哋首先只需要將呢個鯪魚肉放入個肉碎裏面，輕輕撈勻佢，唔需要好大力去撈嘅，亦都唔需要好似平時呢，我哋去整一啲好傳統肉餅嘅時候呢，要搞好耐啦，用好多力啦，咁係唔需要嘅。咁我哋呢，只需要將啲鯪魚肉撈勻喺啲肉碎裏面，讓鯪魚肉呢可以平均都沾上肉碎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撈好咗個肉碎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蝦醬即刻撈埋落去。繼續一樣呢，輕輕攪勻。咁當攪勻嘅時候呢，你就會見到啲肉碎呢開始有少少上咗色，咁就已經可以㗎啦。撈勻咗肉餅之後呢，我哋可以輕輕檢查一下，睇肉餅裡面呢係咪全部都已經轉暗咗個顏色。如果係嘅話呢，咁即係代表住蝦醬已經完全好平均咁樣融入咗喺個肉餅裡面啦。咁我哋煎之前呢，我哋可以將佢放喺雪櫃雪佢最少半個鐘頭，等佢入一入味先。好啦，個肉餅呢，我哋已經雪咗呢大約有1個鐘頭，我哋可以開始呢準備去搓啲肉丸啦。咁但係開始搓肉丸之前呢，我哋首先呢灑少少生粉喺塊砧板上面，因為一陣間呢，我哋搓完啲肉丸之後呢，我哋會擺喺個砧板上面。咁上面有啲生粉嘅話呢，咁就可以防止黐底啦。咁我哋呢灑咗生粉上去之後呢，可以輕輕均勻咁樣塗抹好成塊砧板。之後我哋就可以開始搓肉丸啦。我哋呢攞1羹嘅肉餅擺喺掌心，用隻羹呢幫手去搓完佢，將佢慢慢撥勻，成為一個球形。咁其實要幾大粒肉丸度呢？其實大約好似1粒山竹牛肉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又唔好太細粒。如果太細粒整出嚟呢，個肉餅就會煎出嚟呢就會好細塊。咁我哋呢，慢慢揾隻羹兜下兜下，將佢呢變成一個球狀，咁就完成咗1粒噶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喺個砧板上面。咁如是者呢，我哋就將所有肉餅都搓成一個圓形。咁我哋去整呢啲肉丸嘅時候呢，我哋每次用隻羹去兜一兜佢嘅時候呢，都可以令到佢會更加實淨一啲，就唔會太鬆散。因為如果太鬆散嘅話呢，一陣煎出嚟就會好容易會散噶啦，同埋呢可能整出嚟會太薄啊。好，咁我哋就完成咗第2粒啦。好啦，而家呢我哋準備煎肉餅啦。首先呢，我哋開咗個火，燒紅隻鑊，然後呢，我哋倒啲生油入去。今次我哋啲油呢，落多少少唔怕嘅，因為呢，我
我哋要多少少嘅油，一陣間落個肉餅入去咧，就唔會咁容易黐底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咧輕輕收細個火，開始放啲肉丸入去。放咗肉丸入去之後咧，我哋就用一個鑊鏟沾少少油，擺喺個肉餅上面，然後輕輕壓平。咁我哋開始壓平個肉餅之前咧，可以將個鑊鏟咧染少少油。咁我哋壓平個肉餅嘅時候咧，就唔會黐住個鑊鏟啦。好啦，呢邊肉餅咧已經煎咗2分鐘，我哋咧反一反佢，睇下佢夠唔夠金黃先。好靚啊啲顏色，咁即係證明咧呢邊可以啦。我哋就可以將所有肉餅反轉，煎埋另一邊。好啦，肉餅嘅另一邊咧亦都煎咗2分鐘。我哋可以輕輕檢查下佢究竟佢熟未。我哋可以用個鑊鏟咧輕輕篤下個肉餅，中間有啲啲咁樣嘅彈性，唔係完全腍嘅，咁就代表住咧個肉餅已經熟透㗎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呢個肉餅係完全係金黃色，好靚。個肉餅真係好香口啊！加咗靈肉嘅肉餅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個肉餅中間咧仲係好 juicy， 好多汁，同埋好有彈性。有咗呢樣法寶，以後大家都可以整到零失敗嘅肉餅啦。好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開餐先啦，下次再見。